哇！果然係表演嘉賓有 Honey Punch， 現場就一定好氣氛。fans 們，你哋係咪睇得最開心先？唉，嗱，既然佢哋睇得咁開心，相信佢哋都唔想你哋咁快走住嘅。咁呢個時間都同你哋傾下偈先啦。咁嗱，早幾日咧就係我哋嘅聖誕節啦。咁想問下你哋有冇同你哋嘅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或者可能我哋 Honey Punch 身邊嘅隊友們慶祝咧？我哋嘅聖誕節過得豐富啊，同大家講。咁首先咧，我哋6個女仔啦，就有玩 Christmas party 係啦，我哋就同公司上下嘅 staff 一齊搞一個 party 啦，之後我哋有交換禮物啦，之後我哋自己咧係有整嗰啲叫咩薑餅屋啊 ，gingerbread house 係 gingerbread house 即係薑餅屋啦，跟住係啦，就不過冇食肥嘅，唔使驚，仲係 slim body 嘅係啦，仲係好 fit， 一樣咁跳得咁唱得。咁啊嗱。聖誕 party 有交換禮物啦，咁你哋有冇今年聖誕有冇收到啲好特別啊，或者好印象深刻嘅禮物咁樣？其實咧，我諗今個聖誕應該都係我哋6個最難忘、最開心嘅一個聖誕節啦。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哋琴日贏咗呢個勁爆嘅新組合嘅銀獎啦！耶！其實我哋都好開心攞到呢個獎啦，而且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禮物嚟嘅，因為可以時刻提醒住我哋係一個肯定啦，令到我哋之後行嗰段路有越嚟越多鼓勵，做得有更加好嘅目標，做得越嚟越好。啱啊！即係其實咧，即係有一個獎項咧係一個肯定嚟㗎，係大家俾佢嘅肯定啊！即係唔係話可以隨便買就買得到嘅一份禮物嚟㗎，所以你哋都非常之難忘啦。咁啊頭先提到禮物方面啦，咁啊其實咧我哋現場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展品啦，咁可以俾大家咧選購作為買嚟送禮物之用嘅喎。咁啊現場咧仲有好多，我相信我哋女孩子啦，可能比較有興趣咧就係一啲化妝啊、護膚啊一啲美容產品喎。咁嗱，除咗1號館呢一度咧，3號館亦有我哋嘅冬日美食節啦。喺嗰度咧有好多我哋日韓台嘅一啲零食。嗱，講到食方面啦，你哋6位成員有冇話平時中意食啲乜嘢？會唔會口味都好唔同？好，我哋一人講一個。我自己其實好中意食西餐啦。咁我次次去食西餐嗰陣時咧，我都會 order 意粉啦，因為我好中意食，我特別好中意食 carbonara， 因為我好中意個 truffle 嗰陣味道。OK， 好，跟住一埋。我好中意sushi。Yeah。sushi 壽司係咪啊？我即係中意食日本嘢喎。咁啊，我就乜都中意食，淨係唔中意食正餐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陣間可以去上面嗰層，有好多唔同嘅嘢食，大家要快啲去睇啦。唔中意食正餐，真係好中意食零食。公司 O 唔 OK 㗎？會唔會健康嘅零食咯？OK， 健康嘅零食。我哋冬日美食節都有好多啲健康嘅零食，好係嘛 ？Kira。其實我真係都好中意，好多嘢都好中意食啦，但係我特別中意食 churros 咯。Deep fry， 所以就唔可以食得太多。咁但係有時做一個獎勵咁樣食咯。啱啊，就好似佢哋得到獎，因為我哋嘅琴日嘅獎項咁樣啦，都係一個獎勵嚟嘅。咁一陣咧都可以好好慶祝，都可以照食嘅。OK， 好，嘉麗咧。咁咧我就係比較中意食蛋糕啦。咁當然我哋就唔可以成日都食嘅，但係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 flavors， 我中意咧就係 fruit flavor， 即係好似士多啤梨啊、芒果，其實全部一齊都好味。extra large size 都算係有生果，都健康嘅。係冇錯。好，我哋係嘛 Chester。咁我其實甜嘅、辣嘅、酸嘅同埋鹹嘅我都中意食啦，但係我都比較中意食鹹嘢，同埋中意食 pizza 同埋 tacos。我發覺你哋比較喜歡食嘢咧，可能你哋公司嘅同事都好緊張，死啦！會唔會食到你哋6個人肥晒咧？唔會㗎，唔會㗎，我哋食嘅嘢都係食健康嘅，即係呢啲只係啱啱提及嘅，只係間唔中食嘅啫。平時我哋唔可以食到咁。都有節制嘅，佢哋都好乖好聽話嘅。咁啊頭先講到食啦，即係佢哋咁多人唔同嘅口味，其實我哋咧美食節已經一應俱全，大家都已經可以買得到佢哋頭先所講嘅喜歡嘅食物㗎啦。咁啊嗱，講完食啦，講完聖誕節點樣過啦，不如又翻嚟工作方面啦。咁啊，過幾日咧就係我哋嘅2026年新嘅一年啦。咁啊，琴日攞咗獎啦，即係有個咁好嘅成績啦。新一年Honey Punch有冇一啲工作上面一啲目標俾自己，同埋我可以透露一下啊，有冇一啲工作上係已經籌備緊？譬如可能會幾時會fans們最關心啊，幾時會有新歌啊？可唔可以分享下 ？OK，咁我翻去先之後同你講。
OK，咁首先其實我覺得我哋6個 Honey Punch 嘅女仔，其實主要嘅目標一定係未來有更加多好嘅作品啦，而且可能會出席多啲 event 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咧，咁其實啦，我哋自己亦都好似前嗰幾首歌咁樣啦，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好鼓勵性嘅歌詞啦，即係可能雖然我哋好細個，咁但係我哋努力去追夢啦，跟住又可以有一個好似我哋啱啱有，雖然我哋好細個，但係我哋咧勇敢追夢，堅持就可以成為呢個 Honey Punch 嘅女團啦。咁之後其實我哋都提過啦，其實雖然我哋出到咗短短幾個月，但係其實呢幾個月只係一個開始啦。咁其實我哋之後嘅路仲係好長嘅，咁所以我哋2026就會帶得更加多嘅作品送俾大家。咁如果想有啲 hint 咧，就大家要記得 follow 我哋 Honey Punch Official 嘅 IG， 我哋最近 recent 嗰啲 events 全部都喺嗰度嘅，所以可以 follow 翻。冇錯。大家有冇 follow 佢哋 IG 啊？咁啊，期待嚟緊2026年咧，你就有更多好嘅作品去送俾我哋嘅歌迷們啦。咁啊嗱，fans 們咁支持你哋啦，嚟緊又新年啦，有冇一啲新年嘅祝福説話或者多謝嘅説話去送俾 fans 啊？好嘅，咁我哋咧 Honey Punch， 我 Casey 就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我 Jacy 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我係啱祝大家龍馬精神，我係 Kira 祝大家心想事成，Color 祝大家笑口常開，我係 Charles 祝大家大吉大利。好似同大家提早過農曆新年咁啊！大家收唔收到先？嗱，咁我哋偈就傾完啦。呢個時候當然有非常之重要嘅事情要做啦，就係邀請你哋嚟到我哋 backdrop 嘅位置，都影翻張相先啦。咁我哋亦都邀請我哋大會攝影師可以上到嚟舞台，為我哋嘅 Honey Punch 影翻幾張靚相先。咁啊，我哋現場嘅 fans 們呢個時候都係拎出你哋嘅手機，為佢哋影多幾張相噶喎。不過話晒佢哋今年都係第一年出道啦，咁所以都係第一年以 Honey Punch 嘅身份咧出席我哋嘅冬季購物節啊，都係好值得紀念啦。再加上琴日佢哋攞咗佢哋嘅新人組嘅銀獎，今日係佢哋攞完獎嘅第一次活動喎，係咪應該更加多你哋嘅手機幫佢哋影多幾張相留念啊，影低呢個咁重要嘅時刻。好，我哋望住中間大會攝影師，係啦，繼續嗌你哋喜歡嘅名字，係啦，好，我哋比較深深嘅，係啦，好似你哋咁嘅咁甜蜜嘅甜美，有冇一個型啲嘅，Honey Punch 個 punch 啊，力量。好，然之後到我哋中間呢個攝影師鏡頭，好，繼續 keep 住你哋嘅力量，係啦，繼續 keep 住你哋嘅聲。OK， 好，仲有冇？好，到呢位大會攝影師，我哋繼續保持住你哋嘅 punch， 保持住你哋嘅力量。係啦，你哋都俾多啲力量佢哋先得㗎喎，嗌下佢哋個名啊！聽到好多支持者啊！好，繼續啊！望住我哋攝影師嘅鏡頭，好，仲有冇？好，望埋。呢個係一個 video 嚟㗎，係咪？say 個 hello 先。好正啊！我完全感受到你哋嘅氣氛，非常之好啊！好咁啊，我哋 Honey Punch 自己就影完相啦，你哋又想唔想同佢哋影相啊？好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有請我哋 Honey Punch 可以行前少少，係啦，咁啊小心啊舞台邊嘅位置，轉身面向翻我哋 backdrop， 面向翻我哋 backdrop， 可以企後少少啊！好，我哋每一個人望住你哋，睇下會唔會企得太邊？好啦，我哋 fans 們都可以舉高你哋嘅燈牌，舉高你哋手上嘅名牌喎。係啦，俾我哋大會攝影師咧都可以見到你哋，究竟你哋係支持邊個啊？可唔可以俾聲嚟聽下？咁啊當然啦，最好除咗見到你哋個名牌啦，見到你哋啲燈牌之外，都最好見到你哋個樣啦，俾佢哋咧睇翻張大合照嘅時候都見到有邊位朋友支持佢哋喎。
好，我哋Honey Punch可以望住大會攝影師嘅鏡頭。俾啲氣氛，深深 Punch。啱啊！喺張相都感受到你哋嘅氣氛㗎嚇，俾多啲你哋支持佢哋。好，繼續望住我哋中間攝影師嘅鏡頭。好正，同Honey Punch一樣咁有活力啊！我哋嘅 fans 們，好，繼續望住我哋中間攝影師嘅鏡頭，俾多啲你哋燦爛笑容。俾個 punch 嚟 ，punch 係點㗎 ？punch 嗱，舉高你哋嘅 punch 之餘咧，唔好阻到其他朋友啊！係啦，我知道你哋比較興奮。但係都唔好遮住身邊嘅朋友仔啊 ！OK， 仲有冇？好，繼續望住，好，又係 video 嘅時候啦，係咪要 Honey Punch？ 好嚟，嗱，數3聲一齊大聲嗌 Honey Punch！ 嚟，3、2、1 ，Honey Punch！ 果然好有力量啊！好，咁大會攝影師都想邀請你哋企喺度，好啦，佢哋企喺度啫，fans 們繼續坐定定就可以啦。係啦，最緊要注意安全啊！好，我哋Honey Punch嘅成員都小心啊，注意台邊。好，我哋展示翻我哋購物節嘅牌先。好，我哋都望住攝影師嘅鏡頭。繼續你哋嘅聲先得㗎，係啦，我見到你啲名牌放低晒啊，舉高，係啦，如果唔係張大合照睇唔到你哋嘅名牌啊，心，好，我哋6位成員心，哇，個心都唔同喎，有個擺塊面，有個擺個頭頂，有個擺個身前，好，繼續 hold 住你哋嘅心，望住我哋中間嘅攝影師鏡頭。繼續 hold 住啊！你哋嘅名牌啊，手持住嘅名牌啊、燈牌都 hold 住啊！係啦，好，仲有，俾多啲聲嚟，係啊，佢哋唔同嘅名字，出嚟相啫，但係都感受得到你哋嘅力量㗎。好，咁我哋嚟到舞台右手邊。好，一人擰轉翻，好，我哋擰轉翻先，向翻我哋 backdrop 嘅位置，係啦，都同呢邊嘅 fans 們都影我哋大合照，好，注意安全啊，小心啊！雖然要靠近台邊啫，大家都要小心。好，先望住中間嘅攝影師鏡頭先。fans 氣氛啊，聽唔聽到啊？我哋攝影師叫大家俾氣氛啊！係啦，俾多啲嘢聲啊，舉高你哋嘅名牌啊！整得咁靚，梗係要俾大會攝影師影多幾張相啦！你哋個名牌、燈牌咁靚。好，跟住然之後，咁當然啦，嚟我哋舞台嘅右手邊，梗係都要去到我哋舞台嘅左手邊。係啦，我哋都照顧一下呢邊嘅 fans 先。好嗱，我哋靠近台邊，大家都要注意安全，小心。好，摸低少少。OK， 好，係咪心，繼續心。我見到阿 Kiss 呢啲俾心啊。好人級，俾個 like 你。OK， 好，繼續你哋嘅聲，去咗邊度？係啦，俾多啲聲，俾多啲支持佢哋。好，繼續望住中間攝影師嘅鏡頭。我哋有好多攝影師嘅鏡頭啊 ，hold 住你哋嘅笑容 ，hold 住你哋嘅氣氛。好，仲有一步。到你哋嘅聲，繼續，唔好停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最後上我哋Honey Punch可以去到後台休息啦。
，thank you， 再次俾掌聲我哋今日嘅表演嘉賓 Honey Punch，thank you。好，可以去到後台嗰聲。OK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我哋今日嘅表演嘉賓 Honey Punch 非常之精彩嘅演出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舞台上面咧勁歌熱舞 Honey Punch 嘅環節咧都圓滿完成啦。咁嚟緊咧4點鐘左右嘅時間咧，我哋舞台上面亦有我哋兒童拉丁舞嘅表演喎。咁當然間亦都唔少得我哋壓軸嘅環節。我哋5點鐘咧舞台上面亦都會有聖誕消費大抽獎㗎。咁一陣咧約定大家同一個舞台，轉頭見。